你話事嘅。梗係啦。獎門人我得㗎啦，係咪？係啊，係。嘴佢，嘴佢。你兩個渣唔渣知啊？咁假嘅，邊有一大隻好似？認真啲啊！認真，佢好惡喎，佢平時唔係咁嘅喎，好似你黑啲啦，你蒙住啊，蒙面到啊！嗱，路係自己揀㗎嚇。1、2、3。兩個女士可以啊，兩個女士。兩個女士啊，女士好啊，好，咁抽㗎啦喎。好，嚟，面又係面啊，食面心口。又係面心口嘅。整呢個心口。佢塊面整你嘅心口啊！你可以揀心口咩？你抽到心口呢就係你用心口㗎啦。得唔得啊？嗱，你唔得，大師我替你㗎啦。但係而家我唔方便替你啊！我屋企咧有幾個女人睇住。我會做好啲。係你做好啲啦喎嚇 OK 我唔方便替身啊而家，知唔知啊？我做咗導演啊，因為嚟啦喎嚇。係。嗱，麵包得一塊㗎咋嚇。係。預備。哇，望到都開心啊！唉，真係，我都唔敢淨望。1、2。成功嘅，係啦。好啦，蕭正良，男女啦係咪啊？知耀啊同知耀啊。我太太同阿 U 係 friend 嚟嘅喎。你玩咩事啫？而家玩遊戲。你喺度邊度啊？我哋想抽我啊！頭先都係咁玩嘅。喂，俾佢抽，俾佢抽。好，抽嚟。哦，額頭，額頭，心口。心想事成。哇！你今日行運啦！可能調轉，你幫佢抽咗一個額頭，佢幫佢打心口。係咁就得啦。即係好。下一次。哇，咁樣。你要俾塊面包上到嚟先得㗎。唔得。係啦，咁都得㗎啦。係啦，係咁都得㗎。你做咩啫？你呢個動作好猥瑣。唔係，你得啊！你得，我個櫃唔使。爛啊呢度！你整爛我哋個櫃啊！我都唔係好舒服㗎。好，嚟啦喎嚇。好，睇晒啦。係得嘅，嗰下心口撞啊！紅一聲啊！裂咗，毀滅到地址啦！好，張振朗。睇下盧覓雪要你用咩部位啊？我唔係叫盧覓雪，我叫白盧覓雪公主。好啦，抽唔抽？好。咁快玩部位嘅原來。原來冇㗎啦，冇得又係額頭。額頭對額頭。畫額頭對好文㗎啦，面對面。唔係額頭對嘴唇都得。你想唔想變啊？嘴唇咯，你變咗嘴唇咯。我個嘴唇。係啊。點解咪你個嘴唇啊？你試過啲女仔咁啊？我要你個嘴唇。阿朗真係試過㗎喎，我要你啊！好嘅，嚟咯喎！你好似有試過咁啊？咩啫？你攬人哋頭過嚟。點解揩人哋個頭落去啊？你慣晒手勢咁樣嘅喎，我想唔諗嘅你，我想呃佢睇啫。得未啊？得未啊？得未啊？你啲手勢令到我都唔知幾時得。幫頭。預備。我都話你兩個拍嘅係拍嗰班。好彩唔係我個嘴啫。英男咧，頭先你未玩呢個遊戲之前咧，量度過佢嘅心跳係69，壓力係47，呼吸係17。我哋個最容易㗎啦嗱，執到都喊三聲嘅港女老婆特徵。嚟，預備開始。嗱，我唔係影射某人啊！嗱，如有雷同，實屬巧合啊嚇！我唔中意人哋啲鼻鼾大過我嘅，我又唔中意人哋瞓先過我嘅，瞓嗰陣時咧就唔係好中意俾人踢嘅，仲有咧我中意人哋煮飯俾我食，但係唔好攞啲臭豬肉。邊個啊？我中意人勤洗腳嘅。
埋知音，知音。仲有5下，仲有5個，爭咗5個。你可以第一句講曬之後唔包嘅，我幫你。洗完頭最好自己吹頭髮，唔使嗌我吹。唔好驚。搽指甲油唔需要我搽嘅。慘㗎。喂，仲有3個。你咩嚟㗎？呢隻腳做咩嘢啊？但係無論點都好，我都係我呢個港女嘅。好啊，睇翻個壓力檢測結果啦，見到頭先阿蕭咧完成咗遊戲之後啦嚇，佢嘅心跳去到88啊，壓力去到62，呼吸去到22嘅，係屬於高度啊。好啦，嗱睇下我哋長哥仔啦。長哥仔，好我去度一度先。好啦，佢暫時咧佢嘅心跳係82，壓力係60，呼吸係20。好，係屬於中度啫，中度啫，完全冇壓力咁啊！成為高度或者係強度啦嚇。啊，長哥仔都唔使睇啦，誒，淨係你講翻你拍過劇，你講過啲金句，講10句金句嚟聽下，大家都好懷念啊，好嘛？有戲嘅，有戲嘅。係啊，情緒有戲啊！好，誒，慢慢泵下嚟，預備開始。人生有幾多個10年？最夠痛快。吔屎啊，梁飛爸！兩個。多情自古空餘恨，此人綿綿無絕期。咁樣當2個㗎係嘛？3個。韓信點兵，多多益善。係。水裏水裏去，火裏火裏去。唔講嘅。我係四奶奶幫嘅人。六哥，六哥。仲有4個。光加熱就等於火。記嗰隻歌詞係有8個羅佢有8個撈嘅，有嘅。但願人長9000里共嬋娟。係咪你㗎？係啊，《義海豪情》講㗎，係啊，劉程講。8個。假假地都係天蓬元帥。係。仲有一個。 9個。我冇啦喎。咩冇啊？你拍咁多劇，今晚自己編一個。喂，今晚嘅啊，我哋商場見啦咁啊。係啊，商場見。場見邊一場啊？你同邊個阮兆祥啊？係阮兆祥。啱啱10個，我頂啊！吔屎啦！吔屎嗰個點演㗎？我嗰個係點由內心度發出。吔屎啦，美燕！我中意啊！跟住仲有㗎，吔屎啦，美燕！你聽唔到我再講，再聽唔到我講，再講，講到你聽到為止。幾多個字？15個字，係10個男人9個滾，完全唔知你講乜。10個男人，10個10個光頭，男人9個男人9個滾。第10個衰佬仲諗緊，10個冇嘢。第10個第10個衰佬仲諗緊。第10個出去滾，衰佬，第10個衰嘅，衰佬，衰佬，第10個衰佬，仲諗緊，仲諗緊，好，下一個，預備開始。幾個字？14咯。14啊嘛。新冠容易，正啲啊你！有老婆，搞老婆，唔係會隨意搞老婆，新冠容易，新冠隨意搞老婆，好搞老婆知，搞老婆，真係抹咗佢，係新冠容易，新冠容易，係容易，新冠容易搞老婆。冇老婆，唔關老婆事，係啊，新冠容易有老毛，容易有老毛，新冠容易有老毛，慢慢調理，慢慢調理，媽媽又要媽媽，慢慢唔係媽媽爸爸，慢慢調理，慢慢調理，你講好啲啦，調理，慢慢調理，慢慢做，慢慢調理，慢
慢慢做，慢慢做，慢慢做。唉。